OK，日本嘅天然礦泉水係有啲文化嘅，唔係咁樣飲嘅。呢個係白 brick 嘅，大眾嘅，即係有個手啊咁飲。飲咗就身體健康啊！OK，長命百歲。長命百歲，心想事成啊！心想事成。我唔記得。所以你哋去體驗下年尾，跟住嚟請留意啊！有冇講啊？下一集啊！突然間加落去啊！拜拜。哇！真係好飲啊！好似咁大杯添啊！嘅。敬請留意啊！下一集，有就代表咗。